大家好啊！啱啱學校假期咧，我哋一家人去咗墨爾本賭場住咗1晚。我哋咧都係第一次喺墨爾本住酒店啊！我哋一齊去睇下。哇！好在咧，我哋提早少少咧去 check in 啊。咁大堂咧仲未有人排隊，咁到時咧我哋淨係攞時卡上去就 OK 啦。去揾下邊間房呢？個敲門先。我哋入嚟啦，我哋有 request 要 BB 床，咁佢哋幫你裝好咗，仲有個 teddy bear 好得意啊！攞上嚟睇下先。哇，係送俾我哋噶咯喎，應該。哇，個景好靚喎，睇好。呢邊有個 mini bar，有 coffee。佢哋已經幫我哋個行李擺咗上嚟啦。入嚟就隔離有個廁所。佢呢邊乾濕分離，廁所同沖涼房。呢度就係爹哋媽咪房。有張貴妃椅，可以攤喺度。哇！佢個景真係超級靚。嗰度係結婚嘅場地喎。有個帳篷嗰度咯。哇！好靚啊！好啦，我哋去游水啦。哇！你睇佢嗰件浴袍暖粒粒，好厚身。我哋出發啦，着好衫，叮叮。OMG 呢邊出發。I can smell water. By the way, it's not real water. 爹哋帶咗囡囡去游水，我喺度攤下先。估唔到佢哋嘅泳池咧都幾大㗎，有深水同埋淺水池，好啱一家大細嚟玩。參觀完佢哋嘅酒店房同埋游完水，講下佢哋嘅餐廳都非常之吸引啊！咁呢一間咧係 Coco 日本餐，喺墨爾本咧係一間非常之出名食鐵板燒。啱晒咧拍拖有特別慶祝嘅場合啊，因為咧佢哋嘅裝修真係超級靚啊！你睇下佢哋嘅餐廳中間有個櫻花同埋水池，好似一幅畫咁靚啊！我哋係 Crown Hotel， 我哋係 Hotel 呢個係蛋，呢個 so funny， 呢個係 sushi， 呢個係哈哈 sushi， 係啊，呢個生嘅牛牛。晏晝食到非常之飽，咁我哋夜晚咧就落樓下呢間法國餐廳食幾款小食。有生蠔咯，我哋點咗呢個法國蝸牛啊，睇下呢個乜數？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真係一個好大。今晚7點鐘有放火啊，好似煙花咁樣。我哋嗌咗 room service， 你嗌咗咩啊？Casey？我嗌咗呢啲
有同埋呢啲，and 有個 special plate under here。係㗎，我哋嗌咗個迷你3件，咦有4件嘅點解？哇！拉嘢特別細啊，所以入邊多件啊。係咩？係喎。 And 有two plates。咁我哋 share 啦，咁啊女女就食呢個啦 cereal， 佢有2包啊，咁 generous 嘅。咁啊倒啲奶落去㗎嘛，好冇？臨走之前，我哋飲埋茶先返屋企啊！咁呢間陳記呢，我哋嚟過幾次都好有水準。我哋有牛肉球、皮蛋瘦肉粥。哇！呢隻叉燒包幾大隻？原來呢隻啤啤要40蚊喎。佢仲有咖啡杯啊！攞咗車擺好行李，我哋就返屋企咯。